40幾年嘅咧，都唔單係我啊，仲有比我仲長啲嘅。哇！啊，一陣間咧你就知㗎啦，你一睇佢上嚟咧，咁你就知㗎啦。咁啊，其實點解咁做咧？我係來自一個即係咧一個拜啲咁樣嘅家庭，傳統嘅家庭。我係家中第一個信耶穌，15歲嘅時候信耶穌，17歲咧就聽到神呼召，咁啊獻身啦，呼召都喎，咁啊未出嚟。20歲咧就真係嚟啦，神就真係俾我嗰種異象聲音同我講，叫我出嚟侍奉。咁啊嗰個時候咧，其實我就一直都掙扎咧，一直都唔願意嘅。點解啊？嗰時候你正值咧係年青力壯啊嘛，正值咧係一個好有嗰種嘅理想，好有抱負嘅咁啊出嚟侍奉喎。話呢個係一個點樣嘅路嚟嘅咧？我其實咧就覺得咧侍奉咧唔係好啱我嘅我可以做好多嘢但係咧侍奉咧我就覺得做牧師咧，我覺得人咧我唔係有啲乜嘢能耐啊，同埋學問啊呢類啊。Michael 咧佢學問比我高佢讀書嘅時候咧，佢就讀書我就打荷呢嘅即係嗰時候咧就唔係好認真去讀書嗰位有神學院先至認真讀書啦。嗰時候你知道哇叫做咩書到用時方恨少咁就喺嗰時就開始，嗰時候出嚟侍奉咧，就喺機構裏邊先開始一個嘅侍奉嘅生涯。轉眼咧已經出嚟40幾年啦即係你猜到我幾歲啦係屬於叫做嗰啲退休人士啦過咗60啦66、67啦。咁樣呢個年紀咧Michael 牧師咧就話：你分享下你退休嘅呢啲日子啊。其實牧師就冇退休嘅。咁我就同佢講：我唔係退休我不過咧係叫做華麗轉身新嘅華麗轉身咧，新嘅方向，有新嘅方向，咩方向咁即係我就同我仔講嘅，我得閒咧就幫你湊孫，我有2個孫我唔得閒咧我就去做短宣。咁一去咧就去1個月、2個月咁樣唔長又唔短㗎，1-2個月喺邊度就去到而家咧係一個差唔多可以講真係一個回教嘅國家裏邊，但係咧係非常嘅繁榮嘅，就係呢個杜拜啦，即係迪拜去到杜拜啦去嗰度做呢個短宣。咁嗰度冚唪唥都係啲回教徒，唔係佢哋本國個顧民咧唔夠100萬嘅。但係嗰度咧有好多來自呢個中國嘅中國人，你會講普通話就可以啦，你會講英文就 OK 啦，因為嗰度咧冚唪唥咧英文行得通嘅，你唔識英文咧，你真係一寸步難行嘅。咁普通話咧，你個對象，因為嗰度有40幾萬嘅中國人佢哋唔一定都喺底層嘅佢好多咧都係做喺嗰度咧已經好多年嘅去係做生意，多數你知道華人啦、中國人咧就好叻嘅做生意嘅，佢哋做好多唔同嘅生意。咁仲有啲年青啲嘅咧就出去咧嗰度酒店業啦、零售業啦，仲有好多服務業餐館都係呢啲年青嘅，佢哋覺得喺國內呢邊咧好捲很住壓力好大所以佢哋嚟到呢個地方咧係非常對佢哋講係一個嘅新嘅一個嘅嘗試，趁在年青咧衝出呢個嘅國內去到海外。咁我哋去到嗰度咧就係喺嗰度做呢個嘅咁樣嘅一個侍奉你渴慕，你睇到呢啲人好渴慕呢個嘅福音嘅。咁我講起我喺家中裏面第一個信耶穌嘅一個15歲。我點解去信耶穌？我家中裏邊咧係拜到咧要喐㗎嗰啲拜嘅人咧拜到要喐㗎咩叫拜到要喐搬嘢唔係拜到要喐嘅意思喺度上身咁解即係咁解嘅意思咧，唔講拜到要喐㗎但係咧又唔知拜乜嘅。我我同阿 Michael 咧，我哋都係中學，佢比我早1年啦即係大我1歲啦但係我哋睇嚟咧差唔多啦個樣不過佢嘅妹話你唔似喎，即係話佢嗰個年紀大啲啦。
唔係佢嘅經歷多啲，所以咧嗰個樣唔係好似。其實咧，我話我哋屋企咧有人煲湯啊飲啊嘛。我哋廣東人咧飲湯啊，唔係飲一啲咁樣嘅鹹菜湯啊，呢啲湯係燉湯啊，燉湯即係最高尚啊！嗱，其實開心，你有喜樂開心咧，你嘅樣咧都好有滋潤嘅，好靚嘅所以咧我又食得又唱得，又講得，又行得，又瞓得一攤落床咧就瞓㗎啦，我冇憂慮啊嘛。點解聖經講嘛？將你嘅憂慮卸在主嘅手中。你點解為明天嚟憂慮咧？因為明天自有明天嘅憂慮嚟擔啦嘛。我哋人咧係冇遠慮都有近憂嘅，冇錯。但係你憂唔等於咧嗰啲事唔會發生嘅。既然發生嘅話，咁你同自己講，好快過去嘅啫，好快過去嘅。人喺世間裏邊短短幾十年，不過寄居客旅嘅生涯所以當我出嚟侍奉嘅時候，我就要諗到第一件事係我家裏邊仲有好多嘅家人，我爸爸媽媽佢哋未信耶穌，佢哋未認識呢位真神。咁我哋時時講㗎，我哋唔拜神嘅，我哋信耶穌嘅啫。呢其實好大個錯誤，好大個誤會嚟嘅。我哋係拜神㗎，我哋又信耶穌㗎。咁點解又拜神又信耶穌咧？佢唔係好似好矛盾㗎嘛？佢有一啲都唔矛盾嘅，因為我拜個神咧，絕對唔係人手所做嘅神，佢都係稱為神，佢係創天造地嘅神，但係我要信耶穌就係咩？我要透過呢個上帝道成肉身，即係嚟到我哋人間裏邊，深入我哋民間裏邊嘅嗰位耶穌，嚟透過佢相信佢，然後先拜到呢個真神啊！因為我話你屋企拜嗰啲，好似我爸我媽你屋企拜嗰啲咧，傳統嘅係買翻嚟嘅喎。你知你有錢咧，可以買個咩？除咗係木之外咧，買金嘅。你冇錢咪買個木嘅咯，係咪啊？更冇錢係攞個紙嚟做咯，係嘛？但係拜神呢個神都可以用金錢去衡量，係咪啊？梗係唔係啦！但我哋上帝人手係唔可能做嘅，只有去創造我哋，賜我哋生命氣息嘅，所以我就為我家裏邊嘅成員嚟禱告感恩啦，帶領我爸爸媽媽，最後咧佢哋喺晚年裏邊都信咗耶穌。有時人咧就係唔到人嘅盡頭咧，係咪神嘅起頭嘅喎？你喺聖經你都睇到咧，好多人嘅盡頭啦，就好似個耶穌變咗個水為酒，係第一個神蹟嚟嘅喎。佢裏邊嘅意義原來係人嘅盡頭嗰啲酒飲盡啦，飲晒咗啦，喂嗰個婚宴未散喎，點咧？咁係咪嗰個開心、嗰個喜樂、嗰種嘅氣氛咧，會一下會冧落嚟嘅啫嘛？跌晒落嚟，不歡而散嘅喎。而呢個主家嗰度咧都一樣啊，會覺得好蒙羞喎。點解會準備得唔夠咧？但係上帝嘅恩典就好豐富嘅耶穌喺中間，所以我哋時都講唔使驚，耶穌喺大廳係嘛？耶穌當時就喺大廳啦。所以咧就變水為酒呢個水咧成為酒咧個過程咧係要好耐嘅喎，要幾年咁樣嘅先俾佢發酵，然後先至成為酒。但係咧耶穌喺一刻你時間裏邊就可以啦。嗱，其實我哋睇見我要我爸我媽信耶穌，最重要嘅第一樣嘢就係為佢哋祈禱。上帝嘅時間到咗，佢就自然去相信耶穌，咁就帶領佢啦。咁當然呢個故事係好長㗎，係有機會咧先同你分享嗰個過程係點樣總之一切都將榮耀頌讚感恩歸俾我哋至高嘅真神上帝。好啦，我分享完啦。